隨時隨地賞花。之前嘅星期日，我去咗賞花，雖然係好逼人、好辛苦，但係非常開心啊！我同屋企人之前都有去啊，我爸爸仲當場殺咗套犬添啊！喺我屋企花園嘅櫻花樹開咗好多好靚嘅櫻花。不過今年嘅櫻花都差唔多開晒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可能聽日就係最後啦。我翻嚟啦，大雄，你翻嚟啦？哦，母親大人，請你睇下屋企嘅相簿啦。母親大人，相簿有啲咩啊？哇，真係好懷念啊！相簿裏面點解連一張我哋全家人一齊賞花嘅相都冇噶？賞花嘅地方咁多人，為咩要喺人堆裏面食飯盒？重點係一齊去賞花啊，去觀賞美麗盛放嘅櫻花啊！你爸爸成日都唔得閒啊！我去問下佢。哦，喂，我係野比啊！原來係大雄你啊，有咩事啊？哦，聽日係高爾夫球大賽喎，如果贏咗冠軍嘅話，有高級蟹做獎品。做咩啊？無端端咁嬲嘅？爸爸媽媽都係咁嘅，完全唔理我嘅感受嘅。唉，你真係誇張啊！不過連一次賞花嘅回憶都冇，又真係好可憐嘅。我係呢個世界上最不幸嘅少年嘅。好啦，我知啦，我幫你諗下辦法啦。真係嘅，包喺我身上啦。靠晒你啦，哆啦 A 夢！啊，哆啦 A 夢，你好啊，靜香，你媽媽喺唔喺度啊？係啊，你搵我媽媽有事啊？咁我叫佢出嚟，你等陣啦。人類操縱器、黑字揚聲器同咪。搵我有咩事啊？都唔係咩大件事嘅。哇！乜嘢都見唔到喎。咁就奇怪啦，應該會見到一啲嘢噶喎。咁打攪晒啦。哆啦 A 夢好古怪啊！用呢樣嘢操縱靜香嘅媽媽。媽媽你做咩啊？媽媽好古怪啊！啊，嚟啦，停步。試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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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就冇問題啦。有冇人啊？哎呀，袁太太你好啊！啊，原來你哋去過賞花啊？啱啱係盛開嘅時候，啲花真係開得好靚啊！沐浴喺春天陽光之中，天上一片櫻花海洋。哦，櫻花係象徵住美麗嘅心。櫻花係象徵住美麗嘅心。嚟啦，我哋一齊唱歌啦！看夜鶯，看夜鶯，如沐春風吐嬌艷，舉目漫天添紛亂。嚟啦嚟啦，一齊唱啦！看夜鶯，看夜鶯。好，跟住係爸爸。為咗唔好俾爸爸發覺，隱形斗篷。野比，哦，部長，咁嘅關於聽日打高爾夫球嘅事，我真係好期待啊！唔好意思，要取消。打波隨時都可以，但係賞花只得聽日咋。間唔中全家人一齊賞花。老鼠！哎呀，好驚啊！走開啊！唔好過嚟呀！做咩事啊？總之為咗大雄，你一定要去賞花，知道未啊？我知啦。我翻嚟啦！
明明講好打高爾夫球，但係部長突然間改變主意喎。咁一家人一齊去賞花好唔好啊？啊，都好喎，就咁啦。好嘢啊！哈哈，真係太好啦！哆啦 A 夢，你真係好可靠啊！哈哈哈，嚟過獎啦！晴天晴天娃娃，晴天娃娃，求求護蔭，聽日成日咁好陽光。點解今日會落雨㗎？呢樣又唔係我嘅錯。你諗下辦法啦！唉，真係冇理符啊！收集雲嘅桶，就用佢收集起啲雨雲啦。啲雨唔停喎，真係奇怪啦！哇，穿咗窿啲雲流翻出嚟啊！咁啊，梗係唔會天晴啦。呢種日子，我覺得最好喺屋企 hea 噶啦。冇錯啊，睇下電視遊遊閒都唔錯。真係啊，連個天都唔中意我，算罷啦，橫掂我呢一世都冇咩機會去上班啦。大雄啊，你唔好理我，我唔會再信哆啦 A 夢。我一定會遵守承諾噶。啲雨停咗啦，大雄啊，起身啦！天光啦，個天仲好黑喎。而家可以出去賞花噶。吓？而家係半夜喎。冇問題嘅，因為你日頭瞓咗好長時間啦。今日落嗰場大雨，令所有花都落晒啦。但係我一定會守承諾噶，我預咗會咁樣，所以喺未來百貨公司買咗好多法寶翻嚟呀。盛開花粉係咩嚟噶？嗱，你睇住啦，撒粉、撒粉、撒粉、撒粉。睇落真係好靚啊，心靈都完全洗淨晒咁啊！係咩？不過喺夜晚睇落好暗，好陰森。係咁嘅喎，夜明燈。雖然夜櫻都好，但係喺日頭嘅櫻花會靚啲啊！咁靜嘅都唔似係賞花。咁呢樣嘢，立體聲效果第8頻道。呢個聲效就係賞花嘅噪音，好完美咧。但係我覺得好空虛啊，得2個人，不過咁嘈。而且賞花應該有飯盒啦。飯盒係嘛？美食台布，要賞花嘅美食。哇，睇落好好味啊！我都開始肚餓啦，嚟啦，食啦。但係2個人食唔到咁多嘢噶喎。你唔好咁過分喎，硬係要諸多挑剔。點解大雄你成日都咁多要求噶？唔好咁話我啦，我只不過係想全家人一齊賞花啫嘛。既然係咁，夢風鈴，用呢樣嘢叫大家過嚟啦。大家肯定瞓緊覺啦，瞓着咗都會過嚟噶。嚟咗啦！大家已經嚟咗啦，請隨便坐。咁順便請埋喺附近路上所有嘅叔叔過嚟客串演出啦！好啦，大家都到齊晒，咁開始啦！好啊！
啦，A 夢，多謝你啊！賞花真係令人好開心喎。冇錯，係啊！難得咁好機會，大家一齊影相留念啊！預備影啦！1+1係咩啊？呢張相真係影得好好啊！係啊，影得好好啊！睇緊咩啊？哇，媽媽，呢張相啊！哎喲，我哋幾時去過賞花嚟呀？吓，你唔記得啊？嗰陣